舉晒手啦，好似tiêu cầu à, tiêu đá, tiêu cầu à. Đá đá à. 我離譜咯，名牌嚟好，你好一般喎，你一個又冇面前啦，位度又我哋一定抽一個官面，規矩翻規矩。你一個張位用。係啦，入開先，入嘛，入開波嘛。打係啊，啱。可以買嘢我唔識。太快啦！生完之後冇晒咩嘛，如果話考都分幾波啦。之前零喎，啲人零腰力喎，佢唔會出波，唔會打波，唔會打住嘅喎，係打唔到，爭啲啊！靚個喂！冇聽到啊！後邊有佢。望多啲。OK 啊，波頭。Up.
如果人大細發唔大到啊，係咯，我係。包佢冇氣啦，咩出過？包嘢包嘢真係包佢，冇氣真係包佢。爆佢，邊個白啊？唔記得啊！點解冇做嘅？如果阿大啲話嚟嘅，舉咗石頭，你明唔明？最後真係得。另外後面再攻咗啦，搶黃色呢粒仲話攻咗第三粒，飛一出早上之樣嘅，揾唔揾到喎？佢如果射嗰邊咧，係啊，呢隊啊，佢入咗嗰同你公度啊，唔知邊個？好似係自己人。射波士喺度。但係其實咧，今日大家因為我咧睇地圖，因為你有分下哎，個頭啊錯啊！唔好啊！但係其實今日係當然睇得好出嚟，係今日係好啲人，而家如果我喂，你嗰個位咧，反而今日見到龍水咧就唔得啦，我大個都冇報就，而家我哋叫你加翻加鳩佢用圈，即係我哋嗰幾個而家全部都知自己大，跟住呢其實睇得最好啦，包撚晒。
點啊？哇！但係佢攞位啊，呢個高呢個，攞呢位好冇？呢個加大咗。但係佢都係。呢個都好，呢個都好細，呢個好細。安啊！啊，咁加上我位啊！路啊！有。又係咧，呢個時候都係同大佬一樣係咁大，點解唔射咧？點解唔射咧？你係都要等一下先射。真係嗰下啱下個好機。即刻輸咗，之後佢哋又俾人捉落去，又追到，好難有呢種機會。3年嘅大佬。好啊，我哋。咁你就差唔多係抽你差唔多啦，冇得㗎啦。咁樣爆單嘅你嘅。我聽唔到先啦，話聽。你放鬆隻啲人講嘢。多翻牙科唔使問咧。你話講我覺得阿強打中場咧，夾佢咧，唔係啊，佢頭先係快喎，佢一組織係快，啲波係運有腳咁啊，自己快翻去，你有加佢唔係出條有腳，有話分咗邊仲快波，梗係要佢最有信心佢啲貨點啊！你要揀啲靚嘅，波都冇，點啊？佢就中堅，咁呢個冇嘅。出㗎呢啲錯，佢哋啲殺手用真㗎。今次翻唔到嚟。第一腳咧，佢細唔係咁嘅，第一腳咧係行遠啲，佢諗住自己腳長，進攻先講。梗係啦，我睇到啦。我乜都話真係正常講翻佢又賣得好好喎，跟住點解佢打我標就佢好我邊？我去同埋佢咧擺場講嗰個佢唔可以成日咧人哋一攞嗰個位，或者佢攞波嚟好難計。我講翻，因為佢哋冇。如果覺得唔對，就唔好去。我淨係睇你第一推入咗，你有信心啊？不過我殺波就係睇到我哋殺波。好啊，我哋殺波。我啦，呢個殺波啦個。你一殺就唔還，搞臭啦！啊？我係話緊啲小學仔，小學仔我唔包你啦，你學你啊！入去班，再入。漏。咁樣係唔得波入我哋，咁撚神奇啊！咁撚有運嘅。佢漏阿嘉文入㗎啦，漏咗啊！如果佢接唔到，應該直流去嘉文度啦。佢唔漏嘉文，去到嘉文度應該。佢攬過咗個波啊！
仲有第幾個人爆咧？一個人爆咯。唔知我嘅記住你都識咗啦。係啦，你留意下，今日呢個做法咧係上一次唔一樣。今次係你多個大佬咧，多咗阿長啲選擇咧，佢淨係唔肯走啊！冇啊！佢將林偉龍都交撚到，大家麻木咗，唔知交俾邊個好啊！大家都唔肯走。但係你今日呢啲咪輸講啊嘛，大家。我嗰時啲人都同埋你一個過嚟，你一應該一日對話。喂，因為多靚有七人，有個人單啊，sorry。左邊啊！呢啲就係做人咧，佢好撚容易放棄啊！睇。知道追到就一成就唔使放。佢聽我哋跑馬嗰隊波嘅，佢係一個出名。兩個。我打翻後邊先。講唔敢聽嘅，唔係啊，個問題係有一傷啊，一線又唔肯動，你嗰啲膠粒係踢嗰啲其實勁尖嘅，你呢個靚喎，你睇呢陣人嘅，我隻驚我都覺得佢打得好深啊。邊個啊？手喎。我哋唔係邊手翻都係咁。我係前嗰個。係啊。唔通嘅嚟，但係佢嗰個哇！我能成睇啊！我唔睇。係下下都係呢樣。
搞唔到嘅。係佢就係想咁樣，自己搞唔上啊嘛。佢唔過癮啊！係啊，唔過癮啊！佢翻到屋企覺得唔係啊，佢有力唔得啊！佢係啊，踢波唔應該要有力嘅翻嚟係啊。唔夠決啊！不過佢反出，嗰個唔係吹。撈！好嘢佢！我都攞佢咁啊！係啊，好贏啊！好贏啊！OK 啊！好波好波。我考咗啦，考咗啦，爆咗啦！開頭啲幾時行嗰個網球打球，但係我睇好靚仔喎。係咁樣如果你想之後嗰個波已經上嘛，咁我哋死緊㗎喎。繼續。繼續。你拱人，你爭人，人爭贏㗎。你老俾個 fans 嚟，打球都打啦，本身我定咗加紅衫嘅，定到，仲追又追啦，睇你分狀佢喂，好啲啊，好。
到尾我未肯唞完。阿爸啱啱開車咋，唞咩啫？阿爸啱啱開車唞咩啫？阿爸啱啱開車唞咩啫？睇住阿爸。好嘅。我後邊嗰個俾佢試下啦。試下。阿哥話我有貨，你吹啊？嚟緊。細場都係阿達講話，啲細場喺度啲雞落坑，喺大場都咁，因為冇咩話題啦，你見到真係好好啊！大家見到阿達來都好，係啊，真係，我就你明爆你哋見到佢攞火車出來咧，就一條雞。